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子軒。今集呢，我哋雖然嚟揾爛仔拍嘅，但上集我有咁無語的，人哋究竟假服定真服呢？我唔知道，哈哈。雖然係同一條，雖然係今日拍嘅都係，但係呢，出咗摩車召喚嘅片，但我之後都會讀出嘅，每日想我出一集。到達只不過要留言，同埋呢，我唔係乜嘢搞笑頻道，你要注意下。雖然我本人好搞笑，但我都唔係搞笑頻道，多謝合作。知唔知道？我做好呢一個船長，哈哈。我係波姐，呢個我唔知道，你冇問我。讀，你讀就讀啦。咁我有冇睇到啊？哇！我嘅下感覺，帶咗 OK。畫面部分如果想睇我都可以留言，不過呢，都係跳過呢。等陣，啱啱話跳過礦工，我怕俾人打到，你玩我啦。唔緊要，佢隔離就船長開船長，應該開咗船。更新嘅聲先，知道啦。卡啦。哇！睇住就呢個版面用呢個救援難度10粒星。冇救人，冇救人，應該唔會手捉我嘅。讀啦！哇！你做個乜？你係咪真係唔識擋刀嘅啫？仲好啲有船，其實你撞船我都唔緊要㗎，講真。射手捉唔係我咁，我先吸引佢注意力，吸引好成功嘅。O.K. 隔離有船長，咁何況船長應該仲有提補力下。查佢呢度，呢個力會等等啊！哎呀，要朱古力㗎，巧克力。唔好喐！陣礦工又俾人打地刀，真。O.K. 為咗做直接去支援。我們在馬戲團，咁我順便去馬戲團附近玩咪得。彈射起步。
定係搶你？佢公中意做啲正經嘢。船長知唔知道你咁樣做係好衰嘅咯？你做咩引嚟叫佢捉我喎？我咁紅佢一斬，紅佢一劈一斬。呢度仲可以博二多，算啦先。OK， 我買呢個長啲就得啦。我經好努力畫完呢種。我冇毒蟹啊，係啊，唔記得咗。點解佢要接掛人啊？我唔係毒蟹啊。咁我好弊啊！喂，你咁啊？佢紅嘅一粒劈力斬啊！佢紅真強。醫生，你唔好要路啦，你幾時？快啲嚟救我！好彩船長識玩我。醫生，你跟住你先過去。紅到霹靂仔，你快照算啦！我要紅到辣死你！陽光起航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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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唔係幾信佢，但係佢基本上呢，而家呢個算係開門戰，我哋先開咗呢道門。2公里啦！你想玩船？接佢。好啦，逃出驚魂夜小知識，出咗巔峰排隊嘛係咪？但係呢，我哋不如換個地方講啦。順便到我屋企，而家呢，逃出驚魂夜巔峰排出咗啦，就係閃耀幣等住你嚟攞。仲唔快啲嚟加入呢隻 game？ 同埋呢，逃出驚魂夜小知識，只要對我配合得好好呢，咁我就係輕鬆獲勝，同埋就係掛咗2次人啫。所以呢，要團隊係要最重要嘅，快啲揾個團體啦！實在唔得嘅揾我啦，歡迎你哋加我唔介意。小丑在玩車啦，我也要玩船。哦，喐！喂！佢咪雙重人格？冇喐！
少數開金星。喂，開船帶我。哦喐！喂，真係唔睇啊！喂，佢好假啊！咁快啲啊！快睇嘢，黃腳霹靂仔。好啦，下晝再見啦，拜拜。